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。今集同大家講下點樣用打樁嘅方法將配件上去高達上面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。如果鍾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啦。我哋今次會用到嘅就係呢個現成買返嚟嘅自護 logo， 將佢上喺我哋嘅模型件上面。首先講一講工具 ，AA 膠啦，絕對唔少得嘅。然之後我哋要一支1mm 粗嘅圓形銅枝，咁我哋就唔使用晒成條嘅，剪少少就得㗎啦，大概5mm、6mm 左右，就係呢度咁多啫。跟住我哋要手轉一把，因為呢一支銅枝咧，我哋只會用到1mm，所以我哋亦都需要只係用到1mm嘅鑽頭就 OK 㗎啦。鉗一支啦，同埋牙籤一支嘅。咁我哋剪咗個需要嘅 logo 落嚟之後，咁佢就係咁樣嘅。後邊就一定會有啲水口位喺度㗎啦，咁我哋就要磨走佢。我哋用打磨棒將啲水口位磨走埋嘅，將水口位嘅方向向住我哋嘅打磨棒4把號擺喺上面，慢慢用手指同佢慢慢捽，咁就可以捽走晒啲水口㗎啦。但係記住呢嚿嘢本身就比較脆同比較軟嘅，如果你捽得過分大力咧，就會磨蝕咗佢㗎啦。咁所以留手啊嚇，唔好發狂咁樣去捽啊！咁跟住，因為佢本身係比較脆咧，我哋要揾一個最實、最 solid、最多部位、最大面積嘅地方去上呢個銅枝。咁我就會揀呢一個位嘅。我哋只會轉一個細窿俾佢，而唔會轉穿佢嘅。呢一 part 就唔好意思啦，我試過幾次，因為件件太細，我都拎唔起埋到佢個鏡頭面前轉俾大家睇。咁一定要用台借力，但係大家都大概 get 到點樣去轉啦。轉好咗之後，個窿就喺度啦。咁我冇轉穿佢嘅，我只係挖一個窿仔喺度嘅啫。將件件拎上手，然之後拍一拍埋去個 logo 度，啱位，咁我哋就繼續做啦。攞張面帽紙，擠少少嘅 AA 膠上去，少少就夠㗎啦，2、3滴、3、4滴就 OK。跟住呢個步驟就要快做啦。我哋用支牙籤，將未凝固嘅 AA 膠抿落去我哋啱啱轉出嚟嗰個窿仔嗰度，抿多少少都唔怕嘅。至少你會見到佢濕晒，咁先為之得。跟住就將我哋剪咗出嚟嘅銅枝放上去呢個窿仔入邊。咁你 hold 住佢一陣咧，佢就已經開始會凝固。黐金屬同埋膠件嘅話，其實 AA 膠都真係已經係最好嘅選擇嚟㗎啦。咁黐嘅時候咧，記住盡可能將個銅枝令到佢個位置同件件本身係成一個垂直嘅90度角啦。OK 咗之後擺一陣，乾咗咧就係咁樣嘅樣式啦。你見到我都盡量將佢做到成90度角，係件件係同個 logo 係垂直嘅。雖然話已經上咗 AA 膠，但係呢一刻咧，呢一個成品咧其實唔算係太穩陣嘅，所以大家盡量唔好有誤撞啦。然之後，我哋拎翻要上呢個 logo 嘅部件出嚟，再去對一對佢個位，啱嘅就 mark 翻一個鉛筆痕喺上面做一個記認。譬如呢一度，我就會上喺呢個鉛筆痕嘅位置啦。對咗冇問題嘅，咁我哋就喺呢一個鉛筆痕嘅記認上面轉一個窿。轉窿之前咧，首先
再三要提多次啦，一定要挖個細窿仔喺上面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個鑽頭咧就唔得鑽到去最精準嗰一個點上面㗎啦。賣個廣告仔先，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啲模型技巧分享嘅片段，就支持下肥宅，撳落右下角嗰個訂閱仔嗰度啦。我哋直接用一個1mm 粗嘅鑽頭將佢鑽穿。鑽穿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試下將呢個件放入去啦。嗱，要將一個1mm 闊嘅銅枝放入一個1mm嘅窿咧，理論上就比較容易嘅。你見到唔需要點樣去用力都已經可以放得入㗎啦。跟住我哋再將佢用少少力將佢拍實拍齊，正面咧就係咁樣，然之後反面咧你就可以見到個銅枝已經插穿咗出嚟，就喺呢一個位置嗰度。咁如果要轉佢去一個啱嘅方向咧，就可以喺度轉。到完成噴油之後，我哋亦都會落 AA 膠喺呢個窿嗰度，將件由銅枝窿同埋銅枝嘅接觸位黐死嘅。點解我哋要用呢個銅枝嘅上法而唔直接黐上去呢？因為肥宅就想喺呢一個根林嘅件上面咧，做一個金屬嘅紅色，個 logo 咧係做金色嘅。如果我拍咗上去，然之後先至做一個分色嘅噴漆咧，咁肥宅就自問真係冇咁好嘅遮蓋技巧，做到一個咁複雜嘅遮蓋。如果噴咗漆之後，我哋先將件用膠水黐上去，咁又得唔得呢？咁就引申咗第二個問題啦。因為你噴好咗漆之後，你再上膠水呢，個膠水點樣都好，都會將你噴好咗嘅漆嘅位置呢溶走咗嘅。你話咁個 logo 都遮住咗啦，咁但係個 logo 你都見到，其實都有好多穿窿嘅位置，同埋我亦都唔能夠保證我自己咁好手勢，只能夠將個膠水上喺個 logo 會遮住，即係貼住件嘅部分。咁所以用呢一個方法咧，就保證到我可以上到兩隻色之餘，亦都唔會因為膠水嘅問題，將我噴好咗嘅漆油咧，搞花或者搞橫嘅。今集嘅影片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追加外置配件上高達嘅件上面打樁就從來都唔係唯一嘅方法嚟嘅。肥宅亦都會喺之後嘅片段介紹埋其他方法，只不過費事一條片塞太多嘢變得太長，大家未必有興趣睇落去啫。有乜嘢唔明或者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喺留言嗰度同我講，咁我睇下會再詳細啲咁樣去解釋翻嘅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訂閱我。訂閱咗之後呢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樣有下一條新片出嘅時候呢，你哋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喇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